姐姐，咩事啊？即係咧，我而家咧就有件事，想問一問你同埋直播間啲人，咩事啊？因為呢件事咧，我而家即係我自己都唔知，應該要點樣，即係唔知點算啊！咩事啫？其實呢件事如果講起上嚟，真係成匹布咁長噶。唔好成匹布得唔得啊？短短地得唔得啊？唔得咯，因為呢件事咧要從20年前講起。屌，你可唔可以短啲多啊？你20年前講起呢度，講到而家都蚊瞓啦。我哋短說好唔好？長話短說好唔好？咁我盡量啦。係啊，你20年前講起，你講下，用咩要講到而家咁樣？你都幾廿年啦，過咗去。嚟，我哋講下吓。咁我就即係盡量簡單啲同你講下啦。哦。咁其實咧，我咧就係一個即係對感情啊比較專一嘅人嚟噶。我當時咧就即係識咗我老公啊，咁我哋兩個就拍拖咯。咁因為佢屋企家庭條件咧就唔係咁好嘅，所以我當初同佢拍拖嗰陣時，即係我父母啊一直都係反對我哋兩個喺埋一齊嘅。咁即係耐唔過，即係點講咧？我中意啊嘛，後尾即係佢哋都攞我冇辦法啦。咁你係嫁咗俾你老公係咪？後尾咧，即係我就即係嫁咗俾佢咯。但係即係點講咧？阿梁仔關注下忘憂草，覆佢。然之後咧，我咧即係對感情比較專一，同埋一個即係比較保守嘅人啦。因為我保守法啊？因為當時咧，我認定咗佢咧，我就等於係要同佢即係白頭到老過一生一世嘅。於是乎咧，即係佢係我第一個男人，亦都會係我最後尾一個咯。哦，即係你由始至終都係呢個老公。咁你都好決絕㗎喎。係，所以即係我父母見到我態度咁決絕，佢哋都冇辦法啦，即係唯有即係同意我同佢一齊咯。咁即係你而家一直都同佢嘅？我除咗佢冇第二個男人。冇幾個男人啊，後來變咗。我直播間閪佬聽到晒啲勾三搭四嘅故事咧，佢咧就死火啦，佢自己做老作啦，嗰啲閪佬咧做老作啦，咁點啊？冇第二個男人。因為咧，你知啦，當初佢屋企條件唔係咁好噶嘛，但係我認定咗佢，後尾我哋兩個結咗婚之後咧，即係我老公啊，佢就唔想話因為佢自己自身嘅條件同埋屋企咁樣，俾我父母睇唔起啊嘛，佢咧就想話即係自己創下業啊，搵啲嘢做下。當時咧，佢有個朋友啊，即係喺海南嗰邊就即係做啲嗰啲小生意嘅。咁佢係點樣？咁我估下啦，佢係跟咗個朋友過去做生意定係你跟埋佢過去？然之後佢個朋友咧就搞咗你，然之後你就好唔情願有咗 BB。唔係。唔係啊，唔好意思。即係當初佢個朋友喺海南嗰邊啊嘛，即係做嗰啲小生意啊嘛，即係都可以噶。咁咧，我老公因為同佢好好噶嘛，佢就想話同佢過去一齊啊，同佢夾貨，即係做大佢咁樣。咁然之後咧，但係嗰陣時咧，其實我已經即係有咗噶嘛，咁我梗係想跟埋去噶啦，但係我老公佢就唔同意咯，佢話如果我跟埋佢咁樣，即係頻頻撲撲，佢就唔想我跟住佢捱苦咯，因為我屋企人。咁你到底有冇去啊？冇去啊。冇去，咁你一直喺屋企帶住個細佬哥係咪？陀細佬哥定係生細佬哥？陀到生，再到後尾，因為我係即係我阿爸媽咧得我一粒女，佢哋點會同意我跟住我老公走去外地海南咁遠啦？係咪？咁你到底係分咗手定係仲喺埋一齊嘅？冇分，咁到底你想講啲乜鬼？咁就係你聽我講落去先啦。嗱，你而家講緊第一年，你仲有19年啊，姐姐啊。雖然係即係比較長氣啲，但係小燕姐姐啊，我希望你咧即係耐心聽我講完咯。我知道，對唔住我咯。嗰啲直播間嗰啲閪佬啊，你而家講咗1年，仲有19年，你講咯，你講啊。咁佢唔同意我去啊嘛，我阿爸媽都唔同意啊嘛，所以當時咧我就喺屋企咁樣即係養胎咯。因為我當時同我老公結婚嗰陣時啊，其實我老公咧佢同屋企即係未分家嘅，佢仲有個細佬噶。再加上細佬勾搭埋一齊。唔係，即係點講咧？佢阿爸媽咧，即係可能拉仔拉心肝咯，就好偏佢細佬噶，偏得好犀利噶。咁即係你話佢個家，你話你個家婆偏心。因為佢對我都唔係，即係態度唔係幾好噶。咁我阿爸媽咧就即係唔同意我，即係咁樣翻去佢哋屋企嗰度住咯，驚住我受委屈啊，所以我同我老公領證之後咧，就一直都住喺我自己屋企噶。咁你住喺自己屋企，咁你個老公咧就出咗去做生意，咁你想講啲乜鬼啊？其實好痛啊個鼻哥窿。其實我想講嘅就係咧，即係你聽我講完我同佢之間呢啲嘢咧，等陣你就知噶啦。咁你講咗幾多年啦？你而家
即係唔好意思啊，即係長氣啲。啊，即係當初嗱，因為我同我老公結婚咧，我阿爸阿媽咧，佢就私底下即係俾咗十幾個俾我嘅，11萬到啦。佢就話即係知道我老公屋企即係比較窮啊嘛，佢就話即係攞住呢筆錢咧，到時咧即係傍身又好，點都好啦。咁我老公佢話要出去創業咯，我梗係支持嘅啦。所以我當時咧就瞞住我阿爸阿媽，將呢11萬俾咗我老公，帶住去咗海南嗰邊同佢朋友創業嘅。你等等我先啊！呢個朋友真係笑死我，村口隻狗。你聽故事，你村口隻狗都笑得死嘅，咁我服咗你咯。你繼續講啊。因為我覺得我老公咧，佢一直都係即係點講啊？佢係有能力嗰啲人嚟嘅，只不過就係少咗啲貴人輔助啊，或者係少咗啲幫助啫。所以我就想將呢啲呢11萬禮金俾佢，等佢出去闖一闖。你到底俾咗佢未啊？俾咗。咁你俾咗佢喺嗰邊做生意係咪？咁然之後咧？但係即係小燕姐姐啊，即係令到我即係諗唔到嘅就係，佢去咗海南半年之後咧，佢就同我斷晒所有聯繫。斷晒所有聯繫，一直都揾唔到。揾唔到。咁而家過咗20年噶咯。當時連我生仔都聯繫唔到佢。其實我嗰陣時好想去揾佢噶。你揾佢做乜嘢啊？你揾得到佢咩？你馱住個 BB 去揾佢，定係生咗個 BB 揾佢啊？生咗，我就想揾到佢咯，睇下究竟佢即係究竟係點，係變咗心啊，定係話點揾啊？姐姐，你20萬，佢有心佢都識得死翻嚟啦。佢死咗需要20年，你點揾啊？你報案你都揾，報案報失蹤人口啦嘛，傻豬嚟嘅。當時即係我點講咧，可能又細，根本都冇諗到呢啲嘢咯，後生我就覺得，哎呀，自己個仔啱出世又咁細，去揾佢都唔現實，因為你即係點講咧，個仔都要哺乳噶嘛，係咪？係。咁我就即係點講？如果我咁樣去揾，即係我父母咧又會擔心我噶嘛，所以我就去問我家公家婆，佢哋都話唔知。佢哋都話唔知，咁可能佢哋都唔知係咪？係，我唔知佢哋。咁點揾佢啊？佢咁遠，人海茫茫。佢哋啲態度咧，即係好冷淡嘅。佢話唔知咁樣。咁甚至乎我仔滿月，即係我家公家婆都冇嚟睇過。到我生仔到我仔滿月，點解你生仔到你個仔滿月佢都唔嚟咧？我開始咪講咗咯，佢哋本身就好偏心嘅，偏心都唔會偏到咁離譜嘅，姐姐。同埋佢哋咧一直都唔中意我呢個新抱嘅。點解唔中意你啊？因為當初咧，即係我同我老公拍拖嗰陣時，即係我阿爸媽反對咯，即係有嫌棄過話佢哋屋企家境唔好咯。就係咁樣而唔中意啊？咁你呢啲家公家婆都係極品嚟嘅。咁你而家係等咗佢20年係咪？吓？係。真係鈍閪嚟嘅，姐姐，唔係話我同你講啊，我即係你愛佢啲乜嘢啫？你而家係想喺呢個直播間揾佢係咪？而家唔係，唔係點樣啊？妹妹，阿姐姐，你等咗佢20年，個仔都20歲噶咯，大佬。我仔19歲啦。唉，唔係禮金啊，係佢老豆老母俾佢啲錢啊，佢俾咗佢自己個老公啊，去咗海南做生意啊。即係我。即係諗極都唔明咯，當初佢點解會咁樣？即係半年之後突然之間就即係同我失咗聯繫。其實講真啦，小燕姐姐，我真係認定咗呢個人，我真係我心入邊真係一直都有佢，我放唔低佢㗎。有咩放唔低啊？佢半年冇翻嚟嘅，咁你再等佢2-3年，3年再唔得，即係點講咧？等佢2-3年，我自己佢唔辛苦，我自己都辛苦噶，係咪先？你話除非有錢攞錢翻嚟嘅啫，你乜柒都冇，你喺度等佢，你等乜嘢啊？如果俾你哋等唔等先啦？直播間嗰啲女人，你以為咧以前舊社會啊？唔係，我就想佢即係點講啊？俾個答案我咯，究竟係咩回事？點解會無啦啦就咁樣失聯咗？呢個朋友仔話我3個月唔聯繫，我都嫁過咯。你睇下人哋，如果3個月唔聯繫，你會點算啊？20年唔聯繫，你點算？你將最好嘅青春俾咗邊個啫？你為佢保留條坑，但係嗰條鐵已經俾人哋打到尖晒啦。或者唔係咧，或者有其他咩事咧？點會有咧？除非佢掛咗喺牆上嘅啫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話俾啲出邊嗰啲婆乸已經打爛晒嗰條鐵啦。你自己為咗守到條坑守咗咁多年啦，真係嘅，坑都就嚟塞埋啦，經都就嚟絕埋啦。其實人哋打鐵打到你爛晒尖晒。其實我咁多年以嚟，一直都喺度幻想緊，某日佢會突然間出現喺我面前。阿梁仔，你睇下邊個微信啊？梁仔，我真係死火。阿蔡啊！但係我一直都有打聽佢下落噶，即係咁多年嚟，我都有一直去揾佢嘅，但係我一直都揾唔到佢。
即係講真嘅，小燕姐姐，我仔今年都19歲啦。啊，嗯，你講。但係我心入邊始終都係覺得都係放唔低佢，係掛住佢嘅。掛住都冇用嘅，大佬。嗱，你聽聽呢個伯伯講嘅嘢啦。你老友而家咁點啊？你個老公有冇消息喺嗰度啊？你有冇消息？有啦吓。有消息繼續講啦。繼續講落去，嗰小燕姐姐都接埋經啦，講咗20年啦。你而家講到幾年啦？你咁都要聽埋佢而家。即係咧，小燕姐姐啊，我2年前咧我就想即係連上你直播間嚟講下噶，即係我想搶你直播間嗰啲人幫我搵一搵佢下落，即係話哪怕知道佢就算係掛咗喺牆嗰度又好，或者係點樣好，但係我又即係好驚我媽話我啊嘛，因為我媽成日都有聽你直播間噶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咁唔講咁多啲猥瑣嘢，等你阿媽聽到有怒氣。直至到即係上個月啊，我突然之間接到個電話，係一個女人打俾我嘅。佢一開口咧就問我，佢話你係咪陳金偉老婆啊？我話係啊。當時我即係我心嘣嘅聲，因為我聽到我老公嘅名，而且有一個女人打俾我嘅。哦，佢一開口就話我老公即係病咗，好緊要。佢話我個電話號碼咧，佢都係搵我家婆俾嘅。咁你搵你家婆俾？咁你家婆其實一早就同佢聯繫都唔定噶啦，姐姐。我唔知，跟住我就問咩事咩，即係我聽到我到時個腦真係一片空白嘅，即係覺得個天啊都好似係灰色嘅咁嘅。佢就話我老公咧即係得咗嗰啲即係嗰啲肝嗰啲肝病。肝病。嗯。啊。佢仲話當初咧唔係故意唔返嚟㗎，佢話係即係出病之後咧，佢覺得即係驚拖累我，而且因為我攞咗11萬俾佢噶嘛，佢自己又冇本事，佢可能語言識別唔到啊，難受一陣呢個姐姐。連翻佢上嚟啊！呢個姐姐嘅老公已經喺出邊起鬥家，而家有難啊，又翻嚟我想聽聽佢後邊嘅啫，其實。唉，連佢翻上嚟，連佢翻上嚟。喂，嗱，你語言識別唔到係咪？嗯。你等到我幾分鐘啦，然之後聽聽歌嚟，你然之後點樣啊？喂，好，我想理一理個情緒先。你個心，你唔好咁難受住，係你控制下情緒，我知道你應該好壓抑噶啦。嗯。啊，你講啊，你講啊，你講。即係咧，我老公話即係驚佢個病即係會拖累我，因為我走嗰陣時已經有咗佢知噶嘛，又聽日拖累我同個細路，所以咧佢先會咁狠心，佢話斷咗我哋所有聯繫，即係就想咧。咁嗰11萬咧，佢唔係去咗做大生意嘅咩？咁佢就係去咗嗰度半年之後就查出有呢啲病啊嘛。半年活咗20年，佢都犀利嘅喎。可能一開始具體點樣佢都冇講呢個女人，佢就話我老公咧就想我忘記咗佢。即係如果既然想你忘記咗佢，點解20年之後再揾翻你咧？佢而家就係佢即係個病情惡化咗啊！即係咁你惡化嗰應該唔好俾你知道，等你有個寄託咁樣活一輩子噶。咁惡化咗之後，佢就嚟釘蓋啊？定係想你見佢最後一面啊？定係點樣啊？點解又想你俾錢嘅嘛？啊，唔係，因為咧佢已經到咗水缺嗰啲地步噶啦，就即係要換咗嗰個咩個肝先可以噶啦，所以佢話佢最後嘅心願咧就可以見我一面，可以親眼見一見個細路。啊，呢個姐姐仔啊，唔知講嘢係笨咧，就講嘢痴情。20年前你老公走嘅，20年前嗰陣時又冇手機嘅，仲係座機嚟嘅，我就唔知你屋企嗰個座機留到依家。你話嗰個女嘅係咪你奶奶搵翻你嘅手機號碼嘅？證明你老公同你老公就係同你爺爺嘅，證明你奶奶嗰啲係有聯繫嘅。點可能你乜都唔知嘅啫？蠢啊！咁你有冇個蠢得咁緊要啊？因為我一直都係我媽呢邊啊嘛，我冇翻過去嗰邊噶。你冇翻過去，如果你家婆有心嘅，佢就應該會俾個地址你哋去見啦。真係唔知道啊，真噶。點解無啦啦俾人哋舉嘅？我真係唔明白咯。因為我又唔住我家婆嗰度，我係住我媽呢邊嘅。呢個姐姐就係講嘅唔好聽嘅，唔知係你老公呃你啊，就係你自己呃你自己。唔係啊，呢個世界係有咁傻啲人嘅，我相信嘅。唉，奸情咧，你哋又話啦，咁呢個鈍劑咧，唔係呢個，即係呢個思想比較單純嘅，你哋又話，我都唔知你哋咩人嚟嘅，係咪先？通住呢個姐姐咁嘅
心態咧，其實依家冇乜呢啲人。咁我會覺得姐姐，你係咪好想見佢？姐姐，肯定啦。咁你咪去見咯，有咩問題咧？其他人講乜嘢唔重要啊！你唔見佢，我相信你呢一生你都會唔死心。我係去咗見佢啊，我就跟住個女人去咗醫院嗰度。當我去到醫院嘅時候，見到佢瞓喺嗰個病床嗰度，佢成個人瘦到皮包骨，嗰啲面色多謝鄉下妹，好黃到好似冇得救噶啦咁樣。唔係，咁見完，咁你咪了卻心願咯。咁你想講咩咧？冇得救噶啦。係啊，冇得救啦。佢一見到我，佢就同我講對唔住，話對唔住個仔。我見到佢咁嘅樣，我真係好難。唉，其實你喊乜嘢嘅啫，實際睇到佢難受咯，個心痛佢咯。咁20年前佢抌低你，20年後見佢半死就你死啦，咁就喊乜嘢啫？幾多你唔係你對唔住，證明叫你話俾你知緣分已盡了啊！呢個姐姐根本好中意呢個男人，你其他人係感覺唔到啫。咁如果係咁樣，咁你感覺得到咩？打工仔，你感覺得到佢好中意佢咩？我感覺到。其實我都感覺得到啊。因為佢唔係故意抌低我哋嘅，係咪？唔係你當佢咁我真係死咯故意又好咯，20年。你20年啦，就算佢有病，我都可以見到佢啊。唔係2年啊，靚女。係啦，所以就算係故意又好，唔故意又好，都最後一刻。啊，呢個龍心啊，佢都聽喊咗啊！阿龍心，我要連你上嚟，你喊乜鬼？我真係唔明白你喊乜鬼。咩叫少呢？阿龍心，你要唔要上嚟？你話聽喊咗。上嚟，你問佢先，叫佢要唔要上嚟啊？我落去。唉，姐姐，我幫你講兩句啊，姐姐。我同你講兩句好唔好啊，姐姐？好。嗱，姐姐，大家都係女人。你話你20年前你老公粒聲唔出走咗，你一路都揾唔到佢。如果俾我，係粒聲唔出啊！佢係出咗去做我生意。知道係出咗去做嘢，咪即係都唔翻嚟，咪叫粒聲唔出啦。喺我概念裏邊嚇。係。我老公出咗外做嘢，如果同我冇音訊，我揾唔到佢，我第一時間我就改嫁啦。唔係黐線嘅，你個小姐姐，對唔住。你唔好引導人得唔得？小月牙姐姐好老實，大家女人。阿姐姐，即係咧，我而家咧就有件事，想問一問你同埋直播間啲人咩事啊？因為呢件事咧，我而家即係我自己都唔知，應該要點樣，即係唔知點算啊？咩事啫？其實呢件事如果講起上嚟，真係成匹布咁長噶。唔好成匹布得唔得啊？短短地得唔得啊？唔得咯，因為呢件事咧要從20年前講起。屌，你可唔可以短啲多啊？你20年前講起呢度，講到而家都蚊瞓咯。我哋短說好唔好？長話短說好唔好？咁我盡量啦。係啊，你20年前講起，你講下，用咩要講到而家咁樣？你幾廿年就過咗去，嚟我哋講下吓。咁我就即係盡量簡單啲同你講下啦。哦。咁其實咧，我咧就係一個即係對感情啊比較專一嘅人嚟噶。當時咧就即係識咗我老公啊，咁我哋兩個就拍拖咯。咁因為佢屋企家庭條件咧就唔係咁好嘅，所以我當初同佢拍拖嗰陣時，即係我父母啊一直都係反對我哋兩個喺埋一齊嘅。咁即係耐唔過，即係點講咧？我中意啊嘛，後尾即係佢哋都攞我冇辦法啦。咁你係嫁咗俾你老公係咪？後尾咧，即係我就即係嫁咗俾佢咯。但係即係點講咧？阿梁仔關注阿忘憂草覆佢。然之後咧，我咧即係對感情比較專一，同埋一個即係比較保守嘅人啦。因為我保守法啦。因為當時咧，我認定咗佢咧，我就等於係要同佢即係白頭到老過一生一世嘅。於是乎咧，即係佢係我第一個男人，亦都會係我最後尾一個咯。即係你由始至終都係呢個老公。咁你都好決絕嘅喎。係，所以即係我父母見到我態度咁決絕，佢哋都冇辦法啦，即係唯有即係同意我同佢一齊咯。咁即係你而家一直都同佢嘅。我除咗佢冇第二個男人。冇幾個男人啊，後來變咗。我直播間閪佬聽到晒啲勾三搭四嘅故事咧，佢咧就死火啦，佢自己做老作啦，嗰啲閪佬啦做老作啦，咁點啊？冇第二個男人。因為咧，你知啦，當初佢屋企條件唔係咁好噶嘛，但係我認定咗佢，後尾我哋兩個結咗婚之後咧，即係我老公啊，佢就唔想話因為佢自己自身嘅條件同埋屋企咁樣，俾我父母睇唔起啊嘛，佢咧就想話即係自己創下業啊，搵啲嘢做下。當時咧，佢有個朋友啊，即係喺海南嗰邊就即係做啲嗰啲小生意嘅。
咁佢係點樣？咁我估下啦，佢係跟咗個朋友過去做生意定係你跟埋佢過去？然之後佢個朋友咧就搞咗你，然之後你就好唔情願有咗 BB。唔係，哦，唔係，唔好意思。即係當初佢個朋友喺海南嗰邊啊嘛，即係做嗰啲小生意啊嘛，即係都可以噶。咁咧，我老公因為同佢好好噶嘛，佢就想話同佢過去一齊啊，同佢夾貨，即係做大佢咁樣。哦，嗯。咁然之後咧，但係嗰陣時咧，其實我已經即係有咗噶嘛，咁我梗係想跟埋去噶啦，但係我老公佢就唔同意咯，佢話如果我跟埋佢咁樣，即係頻頻撲撲，佢就唔想我跟住佢捱苦咯，因為我屋企人。咁你到底有冇去啊？冇去啊，冇去，咁你一直喺屋企帶住個細佬哥係咪？陀細佬哥定係生細佬哥？陀到生，再到後尾，因為我係即係我阿爸媽咧得我一粒女，佢哋點會同意我跟住我老公走去外地海南咁遠啦？係咪？咁你到底係分咗手定係仲喺埋一齊嘅？冇分，冇分，咁到底你想講啲乜鬼？咁就係你聽我講落去先啦。嗱，你而家講緊第一年，你仲有19年啊，姐姐啊。雖然係即係比較長氣啲，但係小燕姐姐啊，我希望你咧即係耐心聽我講完咯。我知道，對唔住，對唔住我咯。嗰啲直播間嗰啲閪佬啊，你而家講咗1年，仲有19年，你講咯，你講。咁佢唔同意我去啊嘛，我阿爸媽都唔同意啊嘛，所以當時咧我就喺屋企咁樣即係養胎咯。因為我當時同我老公結婚嗰陣時啊，其實我老公咧佢同屋企即係未分家嘅，佢仲有個細佬噶。再加上細佬勾搭埋一齊。唔係，即係點講咧？佢阿爸阿媽咧，即係可能拉仔拉心肝咯，就好偏佢細佬噶，偏得好犀利噶。咁即係你話佢個你話你個家婆偏心。因為佢對我都唔係即係態度唔係幾好噶。咁我阿爸阿媽咧就即係唔同意我即係咁樣翻去佢哋屋企嗰度住咯，驚住我受委屈啊，所以我同我老公領證之後咧，就一直都住喺我自己屋企噶。咁你住喺自己屋企，咁你個老公咧就出去做生意，咁你想講啲乜鬼啊？其實好痛啊個鼻哥窿。其實我想講嘅就係咧，即係你聽我講完我同佢之間呢啲嘢咧，等陣你就知噶啦。咁你講咗幾多年啦？你而家即係唔好意思啊，即係長氣啲。即係當初嗱，因為我同我老公結婚咧，我阿爸阿媽咧佢就私底下即係俾咗十幾個俾我嘅，11萬到啦。佢就話即係知道我老公屋企即係比較窮啊嘛，佢就話即係攞住呢筆錢咧，到時咧即係傍身又好，點都好啦。咁我老公佢話要出去創業咯，我梗係支持嘅啦。所以我當時咧就瞞住我阿爸阿媽，將呢11萬俾咗我老公，帶住去咗海南嗰邊同佢朋友創業嘅。你等等我先啊！呢個朋友真係笑死我，村口隻狗。你聽故事，你村口隻狗都笑得死嘅，咁我服咗你咯。你繼續講啊。因為我覺得我老公咧，佢一直都係即係點講啊？佢係有能力嗰啲人嚟嘅，只不過就係少咗啲貴人輔助啊，或者係少咗啲幫助啫。所以我就想將呢啲呢11萬禮金俾佢，等佢出去闖一闖。你到底俾咗佢未啊？俾咗。咁你俾咗佢喺嗰邊做生意係咪？咁然之後咧？但係即係小燕姐姐啊，即係令到我即係諗唔到嘅就係，佢去咗海南半年之後咧，佢就同我斷晒所有聯繫。斷晒所有聯繫，一直都揾唔到。咁而家過咗去20年噶咯。當時連我生仔都聯繫唔到佢。其實我嗰陣時好想去揾佢噶。你揾佢做乜嘢啊？你揾得到佢咩？你馱住個 BB 去揾佢，定係生咗個 BB 揾佢啊？生咗，我就想揾到佢咯，睇下究竟佢即係究竟係點，係變咗心啊，定係話點揾啊？姐姐，你20年，佢有心佢都識得死翻嚟啦。佢死咗出去20年，你點揾啊？你報案你都揾，報案報失蹤人口啦嘛，傻豬嚟嘅。當時即係我點講咧？可能又細，根本都冇諗到呢啲嘢咯。後生我就覺得，哎呀，自己個仔啱出世又咁細，去揾佢都唔現實，因為你即係點講咧？個仔都要哺乳噶嘛，係咪？係。咁我就即係點講？如果我咁樣去揾，即係我父母咧又會擔心我噶嘛，所以我就去問我家公家婆，佢哋都話唔知。佢哋都話唔知，咁可能佢哋都唔知係咪？係，我唔知佢哋。咁點揾佢啊？佢咁遠，人海茫茫。佢哋嘅態度咧，即係好冷淡嘅。佢話唔知咁樣。咁甚至乎我仔滿月，即係我家公家婆都冇嚟睇過。到我生仔到我仔滿月，點解你生仔到你個仔滿月佢都唔嚟咧？我開始咪講咗咯，佢哋本身就好偏心嘅，偏心都唔會偏到咁離譜嘅，姐姐。
同埋佢哋咧一直都唔中意我呢個新抱嘅，點解唔中意你啊？因為當初咧，即係我同我老公拍拖嗰陣時，即係我阿爸媽反對咯，即係有嫌棄過話佢哋屋企家境唔好咯。就係咁樣而唔中意啊？咁你呢啲更家婆都係極品嚟嘅喎。咁你而家係等咗佢20年係咪？嗯，吓？係真係鈍閪嚟嘅姐姐，唔係話我同你講啊，我即係你愛佢啲乜嘢啫？你而家係想喺呢個直播間揾佢係咪？而家唔係。唔係點樣啊，妹妹阿姐姐，你等咗佢20年，個仔都20歲噶咯喎，大佬。我仔19歲啦。唉，唔係禮金啊，係佢老豆老母俾佢啲錢啊，佢俾咗佢自己個老公啊，去咗海南做生意啊。即係我即係諗極都唔明咯，當初佢點解會咁樣？即係半年之後突然之間就即係同我失咗聯繫。其實講真啦，小燕姐姐，我真係認定咗呢個人，我真係我心入邊真係一直都有佢，我放唔低佢㗎。有咩放唔低啊？佢半年冇翻嚟嘅，咁你再等佢2-3年，3年再唔得，即係點講咧？等佢2-3年，我自己佢唔辛苦，我自己都辛苦噶，係咪先？你話除非有錢攞錢翻嚟嘅啫，你乜柒都冇，你喺度等佢，你等乜嘢啊？如果俾你等唔等先啦？直播間嗰啲女人，你以為咧以前舊社會啊？唔係，我就想佢即係點講啊？俾個答案我咯，究竟係咩回事？點解會無啦啦就咁樣失聯咗？啊！呢個朋友仔話我3個月唔聯繫，我都嫁過咯。你睇下人哋，如果3個月唔聯繫，你會點算啊？20年唔聯繫，你點算？你將最好嘅青春俾咗邊個啫？你為佢保留條坑，但係嗰條鐵已經俾人哋打到尖晒啦。或者唔係咧，或者有其他咩事咧？我就係點會有咧？除非佢掛咗喺牆上嘅啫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話俾啲出邊嗰啲婆乸已經打爛晒嗰條鐵啦。你自己為咗守到條坑守咗咁多年啦，真係嘅，坑都就嚟塞埋啦，經都就嚟絕埋啦。其實人哋打鐵打到你爛晒尖晒。其實我咁多年以嚟，一直都喺度幻想緊，某日佢會突然間出現喺我面前。哇！阿梁仔，你睇下邊個微信啊？梁仔，我真係死火。阿蔡啊，你講但係我一直都有打聽佢下落噶，即係你咁多年嚟，我都有一直去揾佢嘅，但係我一直都揾唔到佢。即係講真嘅，小燕姐姐，我仔今年都19歲啦。啊，嗯，你講。但係我心入邊始終都係覺得都係放唔低佢，係掛住佢嘅。掛住都冇用嘅，大佬。嗱，你聽聽呢個伯伯講嘅嘢啦。你老友而家咁點啊？你個老公有冇消息喺嗰度啊？你有冇消息？有啦吓。有消息繼續講啦。繼續講落去，嗰小燕姐姐都接埋經啦，講咗20年啦。你而家講到幾年啦？你咁都要跳埋佢而家。即係咧，小燕姐姐啊，我2年前咧，我就想即係連上你直播間嚟講下噶，即係我想請你直播間嗰啲人幫我揾一揾佢下落，即係話哪怕知道佢就算係掛咗喺牆嗰度又好，或者係點樣好，但係我又即係好驚我媽話我啊嘛，因為我媽成日都有聽你直播間噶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咁唔講咁多啲猥瑣嘢，等你阿媽聽到有怒氣。直至到即係上個月啊，我突然之間接到個電話，係一個女人打俾我嘅。佢一開口咧就問我，佢話你係咪陳金偉老婆啊？我話係啊。當時我即係我心嘣一聲，因為我聽到我老公嘅名，而且有一個女人打俾我嘅。啊！佢一開口就話我老公即係病咗，好緊要。佢話我個電話號碼咧，佢都係揾我家婆俾嘅。咁你揾你家婆俾？咁你家婆其實一早就同佢聯繫都唔定噶啦，姐姐。我唔知，跟住我就問咩事咩，即係我聽到我到時個腦真係一片空白嘅，即係覺得個天啊都好似係灰色嘅咁嘅。佢就話我老公咧即係得咗嗰啲即係嗰啲肝嗰啲肝咩？肝病。嗯。啊！佢仲話當初咧唔係故意唔返嚟嘅，佢話係之後就出病之後咧，佢覺得即係驚拖累我，而且因為我攞咗11萬俾佢噶嘛，佢話佢自己又冇本事，佢可能語言識別唔到啊，難受一陣呢個姐姐。連翻佢上嚟啊！呢個姐姐嘅老公已經喺出邊起鬥家，而家有難啊，又翻嚟我想聽聽佢後邊嘅啫，其實。唉，連叫翻上嚟，連叫翻上嚟。喂，嗱，你語言識別唔到係咪？嗯，你等到我幾分鐘啦，然之後聽聽歌嚟，你然之後點樣啊？
喂，好，我想理一理個情緒先。你個心，你唔好咁難受住，係你控制下情緒，我知道你應該好壓抑噶啦。嗯，啊，你講啊，你講啊，你講。即係咧，我老公話即係驚佢個病即係會拖累我，因為我走嗰陣時已經有咗佢知噶嘛，啊又聽拖累我同個細路，所以咧佢先會咁狠心。佢話斷咗我哋所有聯繫，即係就想咧。咁嗰11萬咧，佢唔係去咗做大生意嘅咩？咁佢就係去咗嗰度半年之後就查出有呢啲病啊嘛。半年活咗20年，佢都犀利嘅喎。可能一開始具體點樣佢都冇講呢個女人，佢就話我老公咧就想我忘記咗佢。即係如果既然想你忘記咗佢，點解20年之後再揾翻你咧？佢而家就係佢即係個病情惡化咗啊！即係已咁經到你惡化咗，應該唔好俾你知道，等你有個寄託咁樣活一輩子嘅。咁惡化咗之後，佢就嚟釘蓋啊？定係想你見佢最後一面啊？定係點樣啊？點解又想你俾錢嘅嘛？啊？唔係，因為咧佢已經到咗水缺嗰啲地步噶啦，就即係要換咗嗰個咩個肝先可以噶啦，所以佢話佢最後嘅心願咧就可以見我一面，可以親眼見一見個細路。啊！呢個姐姐仔啊，唔知講嘢係笨咧，就講嘢黐塵。20年前你老公走嘅，20年前嗰陣時又冇手機嘅，仲係座機嚟嘅，我就唔知你屋企嗰個座機留到依家。你話嗰個女嘅係咪你奶奶揾翻你嘅手機號碼嘅？證明你老公同你老公就係同你爺爺就同你奶奶嗰啲係有聯繫嘅，點可能你乜都唔知嘅啫？蠢咯，咁咪你有冇個蠢得咁緊要啊？因為我一直都係我媽呢邊啊嘛，我冇翻過去嗰邊噶。即係你我老公冇翻過去。如果你家婆有心嘅，佢就應該會俾個地址你哋去見啦。真係唔知道啊，真噶。點解無啦啦俾人哋舉嘅？我真係唔明白咯。因為我又唔住我家婆嗰度，我係住我媽呢邊嘅。呢個姐姐就係講嘅唔好聽嘅，唔知係你老公呃你啊，就係你自己呃你自己。唔係啊，呢個世界係有咁傻啲人嘅，我相信嘅。唉，奸情咧，你哋就話啦。咁呢個燉劑咧，唔係呢個，即係呢個思想比較單純嘅，你哋又話，我都唔知你哋咩人嚟嘅，係咪先？通住呢個姐姐咁嘅心態咧，其實依家冇乜呢啲人，咁我會覺得啊，姐姐你係咪好想見佢？姐姐，肯定啦。咁你咪去見咯，有咩問題咧？其他人講乜嘢唔重要啊！你唔見佢，我相信你呢一生你都會唔死心。我係去咗見佢啊，我就跟住個女人去咗醫院嗰度。當我去到醫院嘅時候，見到佢瞓喺嗰個病床嗰度，佢成個人瘦到皮包骨，嗰啲面色多謝香下妹，好黃到好似冇得救噶啦咁樣。唔係，咁見完咁你咪了卻心願咯。咁你想講咩咧？冇得救噶啦。係啊，冇得救啦。佢一見到我，佢就同我講對唔住，話對唔住個仔。我見到佢咁嘅樣，我真係好難。唉，其實你喊乜嘢嘅啫，實際睇到佢難受咯，個心痛佢咯。咁20年前佢抌低你，20年後見佢半世就你死啦，咁就喊乜嘢啫？幾多你唔知咪你對佢唔住？證明叫你話俾你知緣分已盡了啊！呢個姐姐根本好中意呢個男人，你其他人係感覺唔到啫。咁如果係咁樣，咁你感覺得到咩？打工仔，你感覺得到佢好中意佢咩？我感覺到。其實我都感覺得到啊。因為佢唔係故意抌低我哋嘅，係咪？唔係你當佢咁我真係死故意又好，咯唔故意又好咯。20你20年啦，就算佢有病，我都可以見到佢啊。唔係2年啊，靚女。係啦，所以就算係故意又好，唔故意又好，都最後一刻。呢個龍心啊，佢都聽喊咗啊！阿龍心，我要連你上嚟，你喊乜鬼？我真係唔明白你喊乜鬼？咩叫上嚟？阿龍心，你要唔要上嚟？你話聽喊咗。上嚟，一問佢先叫佢要唔要上嚟啊？我落去。唉，姐姐，我幫你講兩句啊，姐姐。我同你講兩句好唔好啊，姐姐？好。嗱，姐姐，大家都係女人。你話你20年前你老公粒聲唔出走咗，你一路都揾唔到佢。如果俾我，係粒聲唔出啊！佢係出咗去做我生意。知道係出咗去做嘢，咪即係都唔翻嚟，咪叫粒聲唔出啦。喺我概念裏邊嚇。係。我老公出咗外做嘢，如果同我冇音訊，我揾唔到佢，我第一時間我就改嫁啦。唔係黐線嘅，你個小姐姐，對唔住。你唔好引導人得唔得？小遠牙姐姐好老實，大家女人。阿姐姐，即係咧，我而家咧就有件事，想問一問你同埋直播間啲人咩事啊？因為呢件事咧，我而家即係我自己都唔知，應該要點樣
即係唔知點算啊！咩事啫？其實呢件事如果講起上嚟，真係成匹布咁長噶。唔好成筆報得唔得啊？短短地得唔得啊？唔得咯，因為呢件事咧要從20年前講起。屌，你可唔可以短啲多啊？你20年前講起呢度，講到而家都蚊瞓咯。我哋短說好冇？長話短說好冇？咁我盡量啦。係啊，你20年前講起，你講下，用咩要講到而家咁樣？你都幾廿年啦過咗去，嚟我哋講下吓。咁我就即係盡量簡單啲同你講下啦。哦。咁其實咧，我咧就係一個即係對感情啊比較專一嘅人嚟噶。啊。當時咧就即係識咗我老公啊，咁我哋兩個就拍拖咯。咁因為佢屋企家庭條件咧就唔係咁好嘅，所以我當初同佢拍拖嗰陣時，即係我父母啊一直都係反對我哋兩個喺埋一齊嘅。啊。咁即係耐唔過，即係點講咧？我中意啊嘛，後尾即係佢哋都攞我冇辦法啦。咁你係嫁咗俾你老公係咪？後尾咧，即係我就即係嫁咗俾佢咯。但係即係點講咧？阿梁仔關注下忘憂草，覆佢啊！然之後咧，我咧即係對感情比較專一，同埋一個即係比較保守嘅人啦。因為點我保守法啊？因為當時咧，我認定咗佢咧，我就等於係要同佢即係白頭到老過一生一世嘅。於是乎咧，即係佢係我第一個男人，亦都會係我最後尾一個咯。哦，即係你由始至終都係呢個老公。哦，咁你都好決絕㗎喎。係，所以即係我父母見到我態度咁決絕，佢哋都冇辦法啦，即係唯有即係同意我同佢一齊咯。啊，咁即係你而家一直都同佢嘅。我除咗佢冇第二個男人。冇幾個男人啊，後來變咗。我直播間閪佬聽到晒啲勾三搭四嘅故事咧，佢咧就死火啦，佢自己做老作啦，嗰啲閪佬啦做老作啦，咁點啊？冇第二個男人。因為咧，你知啦，當初佢屋企條件唔係咁好噶嘛，但係我認定咗佢，後尾我哋兩個結咗婚之後咧，即係我老公啊，佢就唔想話因為佢自己自身嘅條件同埋屋企咁樣，俾我父母睇唔起啊嘛，佢咧就想話即係自己創下業啊，搵啲嘢做下。當時咧，佢有個朋友啊，即係喺海南嗰邊就即係做啲嗰啲小生意嘅。咁佢係點樣？咁我估下啦，佢係跟咗個朋友過去做生意定係你跟埋佢過去？然之後佢個朋友咧就搞咗你，然之後你就好唔情願有咗 BB。唔係。哦，唔係啊，唔好意思。即係當初佢個朋友喺海南嗰邊啊嘛，即係做嗰啲小生意啊嘛，即係都可以噶。咁咧，我老公因為同佢好好噶嘛，佢就想話同佢過去一齊啊，同佢夾貨，即係做大佢咁樣。哦。咁然之後咧，但係嗰陣時咧，其實我已經即係有咗噶嘛，咁我梗係想跟埋去噶啦，但係我老公佢就唔同意咯，佢話如果我跟埋佢咁樣，即係頻撲撲，佢就唔想我跟住佢捱苦咯，因為我屋企人。咁你到底有冇去啊？冇去啊。冇去，咁你一直喺屋企帶住個細佬哥係咪？陀細佬哥定係生細佬哥？陀到生，再到後尾，因為我係即係我阿爸媽咧得我一粒女，佢哋點會同意我跟住我老公走去外地海南咁遠啦？係咪？咁你到底係分咗手定係仲喺埋一齊嘅？冇分。冇分，咁到底你想講啲乜鬼？咁就係你聽我講落去先啦。嗱，你而家講緊第一年，你仲有19年啊，姐姐啊。雖然係即係比較長氣啲，但係小燕姐姐啊，我希望你咧即係耐心聽我講完咯。我知道，對唔住我咯。嗰啲直播間嗰啲閪佬啊，你而家講咗1年，仲有19年，你講咯，你講。咁佢唔同意我去啊嘛，我爸媽都唔同意啊嘛，所以當時咧我就喺屋企咁樣即係養胎咯。因為我當時同我老公結婚嗰陣時啊，其實我老公咧佢同屋企即係未分家嘅，佢仲有個細佬噶。再加上細佬勾搭埋一齊。唔係。即係點講咧？佢阿爸阿媽咧，即係可能拉仔拉心肝咯，就好偏佢細佬噶，偏得好犀利噶。咁即係你話佢個家，你話你個家婆偏心。因為佢對我都唔係即係態度唔係幾好噶。咁我阿爸阿媽咧就即係唔同意我即係咁樣翻去佢哋屋企嗰度住咯，驚住我受委屈啊，所以我同我老公領證之後咧，就一直都住喺我自己屋企噶。咁你住喺自己屋企，咁你個老公咧就出咗去做生意，咁你想講啲乜鬼啊？其實好痛啊個鼻哥窿。其實我想講嘅就係咧，即係你聽我講完我同佢之間呢啲嘢咧，等陣你就知噶啦。咁你講咗幾多年啦？你而家？即係唔好意思啊，即係長氣啲。即係當初嗱，因為我同我老公結婚咧，我阿爸阿媽咧，佢就私底下即係俾咗十幾個俾我嘅，
11萬到啦。啊佢就話即係知道我老公屋企即係比較窮啊嘛，佢就話即係攞住呢筆錢咧，到時咧即係傍身又好，點都好啦。啊咁我老公佢話要出去創業咯，我梗係支持嘅啦。所以我當時咧就瞞住我阿爸阿媽，將呢11萬俾咗我老公，帶住去咗海南嗰邊同佢朋友創業嘅。你等等我先啊！呢個朋友真係笑死我，村口隻狗。你聽故事，你村口隻狗都笑得死嘅。咁我服咗你咯，你繼續講啊。因為我覺得我老公咧，佢一直都係即係點講啊？佢係有能力嗰啲人嚟嘅，只不過就係少咗啲貴人輔助啊，或者係少咗啲幫助啫。所以我就想將呢啲呢11萬禮金俾佢，等佢出去闖一闖。話你覺得俾咗佢未啊？俾咗。咁你俾咗佢喺嗰邊做生意係咪？咁然之後咧？但係即係小燕姐姐啊，即係令到我即係諗唔到嘅就係，佢去咗海南半年之後咧，佢就同我斷晒所有聯繫。斷晒所有聯繫，一直都揾唔到。揾唔到。咁而家過咗去20年噶咯。當時連我生仔都聯繫唔到佢。其實我嗰陣時好想去揾佢噶。你揾佢做乜嘢啊？你揾得到佢咩？你陀住個 B B 去揾佢，定係生咗個 B B 揾佢啊？生咗，我就想揾到佢咯，睇下究竟佢即係究竟係點，係變咗心啊，定係話點揾啊？姐姐，你20萬，佢有心佢都識得死翻嚟啦。佢死咗需要20年，你點揾啊？你報案你都揾，報案報失蹤人口啦嘛，傻豬嚟嘅。當時即係我點講咧，可能又細，根本都冇諗到呢啲嘢咯，後生我就覺得，哎呀，自己個仔啱出世又咁細，去揾佢都唔現實，因為你即係點講咧，個仔都要哺乳噶嘛，係咪？係。咁我就即係點講？如果我咁樣去揾，即係我父母咧又會擔心我噶嘛，所以我就去問我家公家婆，佢哋都話唔知。佢哋都話唔知，咁可能佢哋都唔知係咪？係，我唔知佢哋。咁點揾佢啊？佢咁遠，人海茫茫。佢哋嘅態度咧，即係好冷淡嘅。佢話唔知咁樣。咁甚至乎我仔滿月，即係我家公家婆都冇嚟睇過。到我生仔到我仔滿月，點解你生仔到你個仔滿月佢都唔嚟咧？我開始咪講咗咯，佢哋本身就好偏心嘅，偏心都唔會偏到咁離譜嘅，姐姐。同埋佢哋咧一直都唔中意我呢個新抱嘅。點解唔中意你啊？因為當初咧，即係我同我老公拍拖嗰陣時，即係我阿爸媽反對咯，即係有嫌棄過話佢哋屋企家境唔好咯。就係咁樣而唔中意啊？咁你呢啲家公家婆都係極品嚟嘅。咁你而家係等咗佢20年係咪？吓？係。真係鈍閪嚟嘅，姐姐，唔係話我同你講啊，我即係你愛嗰啲乜嘢啫？你而家係想喺呢個直播間揾佢係咪？而家唔係，唔係點樣啊？妹妹，阿姐姐，你等咗佢20年，個仔都20歲噶咯，大佬。我仔19歲啦。唉，唔係禮金啊，係佢老豆老母俾佢啲錢啊，佢俾咗佢自己個老公啊，去咗海南做生意啊。即係我。即係諗極都唔明咯，當初佢點解會咁樣？即係半年之後突然之間就即係同我失咗聯繫。其實講真啦，小燕姐姐，我真係認定咗呢個人，我心入邊真係一直都有佢，我放唔低佢㗎。有咩放唔低啊？佢半年冇翻嚟嘅，咁你再等佢2-3年，3年再唔得，即係點講咧？等佢2-3年，佢唔辛苦，我自己都辛苦噶，係咪先？你話除非有錢攞錢翻嚟嘅啫，你乜柒都冇，你喺度等佢，你等乜嘢啊？如果俾你等唔等先啦？直播間嗰啲女人，你以為咧以前舊社會啊？唔係，我就想佢即係點講啊？俾個答案我咯，究竟係咩回事？點解會無啦啦就咁樣失聯咗？呢個朋友仔話我3個月唔聯繫，我都嫁過咯。你睇下人哋，如果3個月唔聯繫，你會點算啊？20年唔聯繫，你點算？你將最好嘅青春俾咗邊個啫？你為佢保留條坑，但係嗰條鐵已經俾人哋打到尖晒啦。或者唔係咧，或者有其他咩事咧？我就係點會有咧？除非佢掛咗喺牆上嘅啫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話俾啲出邊嗰啲婆乸已經打爛晒嗰條鐵啦。你自己為咗守到條坑守咗咁多年啦，真係嘅，坑都就嚟塞埋啦，經都就嚟絕埋啦。其實人哋打鐵打到你爛晒尖晒。其實我咁多年以嚟，一直都喺度幻想緊，某日佢會突然間出現喺我面前。哇！阿梁仔，你睇下邊個微信啊？梁仔，我真係死火。阿蔡啊！但係我一直都有打聽佢下落噶，即係咁多年嚟，我都有一直去揾佢嘅，但係我一直都揾唔到佢。即係講真嘅，小燕姐姐，我仔今年都19歲啦。你講。但係我心入邊始終都係覺得
都係放唔低佢，係掛住佢嘅。掛住你冇用嘅，大佬。嗱，你聽聽呢個伯靚女啊公嘅嘢啦。靚女啊，而家咁點啊？你個老公有冇消息喺嗰度啊？你有冇消息？有有啦吓。有啊，有消息繼續講啦。繼續講落去，嗰小燕姐姐都接埋經啦，講咗20年啦。你而家講到幾年啦？你咁都要聽埋佢而家。即係咧，小燕姐姐啊，我2年前咧我就想即係連上你直播間嚟講下噶，即係我想搶你直播間嗰啲人幫我揾一揾佢下落，即係話哪怕知道佢就算係掛咗喺牆嗰度又好，或者係點樣都好，但係我又即係好驚我媽話我啊嘛，因為我阿媽成日都有聽你直播間噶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咁唔講咁多啲猥瑣嘢，等你阿媽聽到有怒氣。直至到即係上個月啊，我突然之間接到個電話，一個女人打俾我嘅，佢一開口咧就問我，佢話你係咪陳金偉老婆啊？我話係啊。當時我即係我心砰一聲，因為我聽到我老公嘅名，而且有一個女人打俾我嘅。哦，佢一開口就話我老公即係病咗，好緊要。佢話我個電話號碼咧，佢都係揾我家婆俾嘅。咁你揾你家婆俾，咁你家婆其實一早就同佢聯繫都唔定噶啦，姐姐。我唔知，跟住我就問咩事咩，即係我聽到我到時個腦真係一片空白嘅，即係覺得個天啊都好似係灰色嘅咁嘅。佢就話我老公咧即係得咗嗰啲即係嗰啲肝嗰啲肝咩？病肝病。啊，佢仲話當初咧唔係故意唔返嚟㗎，佢話係即係出病之後咧，佢覺得即係驚拖累我，而且因為我攞咗11萬俾佢噶嘛，佢話佢自己又冇本事，佢可能語言識別唔到啊，難受一滯呢個姐姐。連翻佢上嚟啊！呢個姐姐嘅老公已經喺出邊起鬥家，而家有我唔難啊，知佢點樣，又翻嚟我好想聽聽佢後邊嘅啫，其實。唉，我連叫翻上嚟，連叫翻上嚟。喂，喂，嗱，你語言識別唔到係咪？嗯，你等到我幾分鐘啦，然之後聽聽歌嚟，你然之後點樣啊？喂，好，我想理一理個情緒先。你個心，你唔好咁難受住，係你控制下情緒，我知道你應該好壓抑噶啦。嗯，啊，你講啊，你講啊，你講。即係咧，我老公話即係驚佢個病即係會拖累我，因為我走嗰陣時已經有咗佢旨意噶嘛，又聽日拖累我同個細路，所以咧佢先會咁狠心，佢話斷咗我哋所有聯繫，即係就想咧。咁嗰11萬咧，佢唔係去咗做大生意嘅咩？咁佢就係去咗嗰度半年之後就查出有呢啲病啊嘛。半年活咗20年，佢都犀利嘅喎。可能一開始具體點樣佢都冇講呢個女人，佢就話我老公咧就想我忘記咗佢。即係如果既然想你忘記咗佢，點解20年之後再揾翻你咧？佢而家就係佢即係個病情惡化咗啊！即係已咁你經惡化咗，應該唔好俾你知道，等你有個寄託咁樣活一輩子嘅。咁惡化咗之後，佢就嚟釘蓋啊？定係想你見佢最後一面啊？定係點樣啊？點解又想你俾錢嘅嘛？啊？唔係，因為咧佢已經到咗水缺嗰啲地步噶啦，就即係要換咗嗰個咩個肝先可以噶啦，所以佢話佢最後嘅心願咧就可以見我一面，可以親眼見一見個細路。哇！呢個姐姐仔啊，唔知講嘢係笨咧，就講嘢黐塵。20年前你老公走嘅，20年前嗰陣時又冇手機嘅，仲係座機嚟嘅，我就唔知你屋企嗰個座機留到依家。你話嗰個女嘅係咪你奶奶揾翻你嘅手機號碼嘅？證明你老公同你老公就係同你爺爺就同你奶奶嗰啲係要聯繫嘅，點可能你乜都唔知嘅啫？蠢咯咁咪你有冇個蠢得咁緊要啊？因為我一直都係我媽呢邊啊嘛，我冇翻過去嗰邊噶。即係你我老公冇翻過去，如果你家婆有心嘅，佢就應該會俾個地址你哋去見啦。真係唔知道啊，真噶。點解無啦啦俾人哋舉嘅？我真係唔明白咯。因為我又唔住我家婆嗰度，我係住我媽呢邊嘅。呢個姐姐就係講嘅唔好聽嘅，唔知係你老公呃你啊，就係你自己呃你自己。唔係啊，呢個世界係有咁傻啲人嘅，我相信嘅。唉，奸情咧，你哋就話啦，咁呢個燉劑咧，唔係呢個，即係呢個思想比較單純嘅，你哋又話，我都唔知你哋咩人嚟嘅，係咪先？通住呢個姐姐咁嘅心態咧，其實依家冇乜呢啲人，咁我會覺得啊，姐姐你係咪好想見佢？姐姐肯定啦。咁你
咪去見咯，有咩問題咧？其他人講乜嘢唔重要啊！你唔見佢，我相信你呢一生你都會唔死心。我係去咗見佢啊，我就跟住個女人去咗醫院嗰度。當我去到醫院嘅時候，見到佢瞓喺嗰個病床嗰度，佢成個人瘦到皮包骨，嗰啲面色多謝鄉下妹，好黃到好似冇得救噶啦咁樣。唔係，咁見完咁你咪了卻心願咯。咁你想講咩咧？冇得救噶啦。係啊，冇得救啦。佢一見到我，佢就同我講對唔住，話對唔住個仔。我見到佢咁嘅樣，我真係好難。唉，其實你喊乜嘢嘅啫，實際睇到佢難受咯，個心痛佢咯。咁20年前佢抌低你，20年後見佢半死就你死啦，咁就喊乜嘢啫？幾多你唔係你對證明叫你話俾你知緣分已盡了啊！呢個姐姐根本好中意呢個男人，你其他人係感覺唔到啫。咁如果係咁樣，咁你感覺得到咩？打工仔，你感覺得到佢好中意佢咩？我感覺到。其實我都感覺得到啊。因為佢唔係故意抌低我哋嘅，係咪？唔係你當佢咁我真係死咯故意又好咯，20年。你20年啦，就算佢有病，我都可以見到佢啊。唔係2年啊，靚女。係啦，所以就算係故意又好，唔故意又好，都最後一刻。啊，呢個龍心話佢都聽喊咗啊！阿龍心，我要連你上嚟，你喊乜鬼？我真係唔明白你喊乜鬼。咩嘅少少咧？阿龍心，你要唔要上嚟？你話聽喊咗。上嚟，你問佢先，叫佢要唔要上嚟啊？我落去。唉，姐姐，我幫你講兩句啊，姐姐。我同你講兩句好唔好啊，姐姐？啊，好。嗱，姐姐，大家都係女人。你話你20年前你老公粒聲唔出走咗，你一路都揾唔到佢。如果俾我，係粒聲唔出啊！佢係出咗去做我生意。知道係出咗去做嘢，咪即係都唔翻嚟，咪叫粒聲唔出啦。喺我概念裏邊嚇。係。我老公出咗外做嘢，如果同我冇音訊，我揾唔到佢，我第一時間我就改嫁啦。唔係黐線對唔住，你個小姐姐，對唔住。你唔好引導人，得唔得？小遠牙姐姐好老實，大家女人。阿姐姐，即係咧，我而家咧就有件事，想問一問你同埋直播間啲人，咩事啊？因為呢件事咧，我而家即係我自己都唔知，應該要點樣，即係唔知點算啊？咩事啫？其實呢件事如果講起上嚟，真係成匹布咁長噶。唔好成匹布得唔得啊？短短地得唔得啊？唔得咯，因為呢件事咧要從20年前講起。屌，你可唔可以短啲多啊？你20年前講起呢度，講到而家都蚊瞓啦。我哋短說好唔好？長話短說好唔好？咁我盡量啦。係啊，你20年前講起，你講下用咩講到而家咁樣？你幾廿年就過咗去，嚟我哋講下吓。咁我就即係盡量簡單啲同你講下啦。哦。咁其實咧，我咧就係一個即係對感情啊比較專一嘅人嚟噶。當時咧就即係識咗我老公啊，咁我哋兩個就拍拖咯。咁因為佢屋企家庭條件咧就唔係咁好嘅，所以我當初同佢拍拖嗰陣時，即係我父母啊一直都係反對我哋兩個喺埋一齊嘅。咁即係耐唔過，即係點講咧？我中意啊嘛，後尾即係佢哋都攞我冇辦法啦。咁你係嫁咗俾你老公係咪？後尾咧，即係我就即係嫁咗俾佢咯。但係即係點講咧？阿梁仔關注下忘憂草，覆覆佢。然之後咧，我咧即係對感情比較專一，同埋一個即係比較保守嘅人啦。因為點保守法啊？因為當時咧，我認定咗佢咧，我就等於係要同佢即係白頭到老過一生一世嘅。於是乎咧，即係佢係我第一個男人，亦都會係我最後尾一個咯。哦，即係你由始至終都係呢個老公。咁你都好決絕㗎喎。係，所以即係我父母見到我態度咁決絕，佢哋都冇辦法啦，即係唯有即係同意我同佢一齊咯。咁即係你而家一直都同佢嘅。我除咗佢冇第二個男人。冇幾個男人啊，後來變咗。我直播間閪佬聽到晒啲勾三搭四嘅故事咧，佢咧就死火啦，佢自己做老作啦，嗰啲閪佬啦做老作啦，咁點啊？冇第二個男人。因為咧，你知啦，當初佢屋企條件唔係咁好噶嘛，但係我認定咗佢，後尾我哋兩個結咗婚之後咧，即係我老公啊，佢就唔想話因為佢自己自身嘅條件同埋屋企咁樣，俾我父母睇唔起啊嘛，佢咧就想話即係自己創下業啊，搵啲嘢做下。當時咧，佢有個朋友啊，即係喺海南嗰邊就即係做啲嗰啲小生意嘅。咁佢係點樣？咁我估下啦，佢係跟咗個朋友過去做生意定係你跟埋佢過去？然之後佢個朋友咧就搞咗你，然之後你就好唔情願有咗 BB。
唔係，哦，唔係啊，唔好意思。咁嘅即係當初佢個朋友喺海南嗰邊啊嘛，即係做嗰啲小生意啊嘛，即係都可以噶。咁咧，我老公因為同佢好好噶嘛，佢就想話同佢過去一齊啊，同佢夾貨，即係做大佢咁樣。哦，嗯，咁然之後咧，但係嗰陣時咧，其實我已經即係有咗噶嘛，咁我梗係想跟埋去噶啦，但係我老公佢就唔同意咯，佢話如果我跟埋佢咁樣，即係頻頻撲撲，佢就唔想我跟住佢捱苦咯，因為我屋企人咁你到底有冇去啊？冇去啊？冇去，咁你一直喺屋企帶住個細佬哥係咪？陀細佬哥定係生細佬哥？陀到生，再到後尾，因為我係即係我阿爸媽咧得我一粒女，佢哋點會同意我跟住我老公走去外地海南咁遠啦？係咪？咁你到底係分咗手定係仲喺埋一齊嘅？冇分，冇分，咁到底你想講啲乜鬼？咁就係你聽我講落去先啦。嗱，你而家講緊第一年，你仲有19年啊，姐姐啊！雖然係即係比較長氣啲，但係小燕姐姐啊，我希望你咧即係耐心聽我講完咯。我知道，對唔住，對唔住，我咯。嗰啲直播間嗰啲閪佬啊，你而家講咗1年，仲有19年，你講咯，你講。咁佢唔同意我去啊嘛，我阿爸媽都唔同意啊嘛，所以當時咧我就喺屋企咁樣即係養胎咯。因為我當時同我老公結婚嗰陣時啊，其實我老公咧佢同屋企即係未分家嘅，佢仲有個細佬噶。再加上細佬勾搭埋一齊。唔係，即係點講咧？佢阿爸阿媽咧，即係可能拉仔拉心肝咯，就好偏佢細佬噶，偏得好犀利噶。咁即係你話佢個家，你話你個家婆偏心。因為佢對我都唔係，即係態度唔係幾好噶。咁我阿爸阿媽咧就即係唔同意我，即係咁樣翻去佢哋屋企嗰度住咯，驚住我受委屈啊，所以我同我老公領證之後咧，就一直都住喺我自己屋企噶。咁你住喺自己屋企，咁你個老公咧就出咗去做生意，咁你想講啲乜鬼啊？其實好痛啊個鼻哥窿。其實我想講嘅就係咧，即係你聽我講完我同佢之間呢啲嘢咧，等陣你就知噶啦。咁你講咗幾多年啦？你而家即係唔好意思啊，即係長氣啲。即係當初嗱，因為我同我老公結婚咧，我阿爸阿媽咧佢就私底下即係俾咗十幾個俾我嘅。11萬到啦，佢就話即係知道我老公屋企即係比較窮啊嘛，佢就話即係攞住呢筆錢咧，到時咧即係傍身又好，點都好啦。咁我老公佢話要出去創業咯，我梗係支持噶啦，所以我當時咧就瞞住我阿爸阿媽，將呢11萬俾咗我老公，帶住去咗海南嗰邊同佢朋友創業嘅。你等等我先啊，呢個朋友真係笑死我，村口隻狗，你聽故事你村口隻狗都笑得死嘅，咁我服咗你咯，你繼續講啊。因為我覺得我老公咧，佢一直都係即係點講啊？佢係有能力嗰啲人嚟嘅，只不過就係少咗啲貴人輔助啊，或者係少咗啲幫助啫。所以我就想將呢啲呢11萬禮金俾佢，等佢出去闖一闖。你到底俾咗佢未啊？俾咗。咁你俾咗佢喺嗰邊做生意係咪？咁然之後咧，但係即係小燕姐姐啊，即係令到我即係諗唔到嘅就係，佢去咗海南半年之後咧，佢就同我斷晒所有聯繫。斷晒所有聯繫，一直都揾唔到。揾唔到。咁而家過咗去20年噶咯。當時連我生仔都聯繫唔到佢。其實我嗰陣時好想去揾佢噶。你揾佢做乜嘢啊？你揾得到佢咩？你馱住個 BB 去揾佢，定係生咗個 BB 揾佢啊？生咗，我就想揾到佢咯，睇下究竟佢即係究竟係點係。變咗心啊？定係話點揾啊？姐姐，你20萬，佢有心佢都識得死翻嚟啦。佢死咗需要20年，你點揾啊？你報案你都揾，報案報失蹤人口啦嘛，傻豬嚟嘅。當時即係我點講咧？可能又細，根本都冇諗到呢啲嘢咯。後生我就覺得，哎呀，自己個仔啱出世又咁細，去揾佢都唔現實，因為你即係點講咧？個仔都要哺乳噶嘛，係咪？係。咁我就即係點講？如果我咁樣去揾。即係我父母咧又會擔心我噶嘛，所以我就去問我家公家婆，佢哋都話唔知，佢哋都話唔知，咁可能佢哋都唔知係咪？係，我唔知佢哋。咁點揾佢啊？佢咁遠，人海茫茫。佢哋啲態度咧，即係好冷淡嘅，佢話唔知咁樣。咁甚至乎我仔滿月，即係我家公家婆都冇嚟睇過，到我生仔到我仔滿月。點解你生仔到你個仔滿月佢都唔嚟咧？我開始咪講咗咯，佢哋本身就好偏心嘅，偏心都唔會偏到咁離譜嘅，姐姐。同埋佢哋咧一直都唔中意我呢個新抱嘅。點解唔中意你啊？因為當初咧，即係我同我老公拍拖嗰陣時，即係我阿爸媽反對咯，即係有嫌棄過話佢哋屋企家境唔好咯。
就係咁樣而唔中意啊？咁你呢啲更家婆都係極品嚟嘅喎。咁你而家係等咗佢20年係咪？吓？係真係燉閪嚟嘅姐姐，唔係話我同你講啊，我即係你愛嗰啲乜嘢啫？你而家係想喺呢個直播間揾佢係咪？而家唔係，唔係點樣啊，妹妹阿姐姐，你等咗佢20年，個仔都20歲噶咯喎，大佬。我仔19歲啦。唉，唔係禮金啊，係佢老豆老母俾佢啲錢啊，佢俾咗佢自己個老公啊，去咗海南做生意啊。即係我即係諗極都唔明咯，當初佢點解會咁樣？即係半年之後突然之間就即係同我失咗聯繫。其實講真啦，小媛姐姐，我真係認定咗呢個人，我真係我心入邊真係一直都有佢，我放唔低佢嘅。有咩放唔低啊？佢半年冇翻嚟嘅，咁你再等佢2-3年，3年再唔得，即係點講咧？等佢2-3年，我自己佢唔辛苦，我自己都辛苦噶，係咪先？你話除非有錢攞錢翻嚟嘅啫，你乜柒都冇，你喺度等佢，你等乜嘢啊？如果俾你等唔等先啦？直播間嗰啲女人，你以為咧以前舊社會啊？唔係，我就想佢即係點講啊？俾個答案我咯，究竟係咩回事？點解會無啦啦就咁樣失聯咗？啊！呢個朋友仔話我3個月唔聯繫，我都嫁過咯。你睇下人哋，如果3個月唔聯繫，你會點算啊？20年唔聯繫，你點算？你將最好嘅青春俾咗邊個啫？你為佢保留條坑，但係嗰條鐵已經俾人哋打到尖晒啦。或者唔係咧，或者有其他咩事咧？我就係點會有咧？除非佢掛咗喺牆上嘅啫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話俾啲出邊嗰啲婆乸已經打爛晒嗰條鐵啦。你自己為咗守到條坑守咗咁多年啦，真係嘅，坑都就嚟塞埋啦，經都就嚟絕埋啦。其實人哋打鐵打到你爛晒尖晒。其實我咁多年以嚟，一直都喺度幻想緊，某日佢會突然間出現喺我面前。哇！阿梁仔，你睇下邊個微信啊？梁仔，我真係死火。阿蔡啊！你講但係我一直都有打聽佢下落噶，即係咁多年嚟，我都有一直去揾佢嘅，但係我一直都揾唔到佢。即係講真嘅，小媛姐姐，我仔今年都19歲啦。啊，你講。但係我心入邊始終都係覺得都係放唔低佢，係掛住佢嘅。掛住都冇用嘅，大佬。嗱，你聽聽呢個伯伯講嘅嘢啦。靚女啊，而家咁點啊？你個老公有冇消息喺嗰度啊？你有冇消息？有啦吓。有啊，有消息繼續講啦。繼續講落去，嗰小媛姐姐都接埋經啦，講咗20年啦。你而家講到幾年啦？你咁都要跳埋佢噶。即係咧，小媛姐姐啊，我2年前咧，我就想即係連上你直播間嚟講下噶，即係我想搶你直播間嗰啲人幫我揾一揾佢下落，即係話哪怕知道佢就算係掛咗喺牆嗰度又好，或者係點樣好，但係我又即係好驚我媽話我啊嘛，因為我媽成日都有聽你直播間噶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咁唔講咁多啲猥瑣嘢，等你阿媽聽到有怒氣。直至到即係上個月啊，我突然之間接到個電話，係一個女人打俾我嘅。佢一開口咧就問我，佢話你係咪陳金偉老婆啊？我話係啊。當時我即係我心嘣嘅聲，因為我聽到我老公嘅名，而且有一個女人打俾我嘅。哦，佢一開口就話我老公即係病咗，好緊要。佢話我個電話號碼咧，佢都係揾我家婆俾嘅。咁你揾你家婆俾，咁你家婆其實一早就同佢聯繫都唔定噶啦，姐姐。我唔知，跟住我就問咩事咩，即係我聽到我到時個腦真係一片空白嘅，即係覺得個天啊都好似係灰色嘅咁嘅。佢就話我老公咧即係得咗嗰啲即係嗰啲肝嗰啲肝咩病，肝病。啊！佢仲話當初咧唔係故意唔返嚟噶，佢話係之後就出病之後咧，佢覺得即係驚拖累我，而且因為我攞咗11萬俾佢噶嘛，佢話佢自己又冇本事，佢可能語言識別唔到啊，難受一陣呢個姐姐。連翻佢上嚟啊！呢個姐姐嘅老公已經喺出邊起竇家，而家有我唔知點樣，我想聽聽佢後邊嘅啫，其實。唉，連叫翻上嚟，連叫翻上嚟。喂，嗱，你語言識別唔到係咪？你等到我幾分鐘啦，然之後聽聽歌嚟，你然之後點樣啊？喂，好，我想理一理個情緒先。你輸你個心，你唔好咁難受住，係你控制下情緒，我知道你應該好壓抑噶啦。
啊，你講啊，你講啊，你講。即係咧，我老公話即係驚佢個病即係會拖累我，因為我走嗰陣時已經有咗佢旨意噶嘛，啊又聽日拖累我同個細路，所以咧佢先會咁狠心。佢話斷咗我哋所有聯繫，即係就想咧。咁嗰11萬咧，佢唔係去咗做大生意嘅咩？咁佢就係去咗嗰度半年之後就查出有呢啲病啊嘛。半年活咗20年，佢都犀利嘅喎。可能一開始具體點樣佢都冇講呢個女人，佢就話我老公咧就想我忘記咗佢。即係如果既然想你忘記咗佢，點解20年之後再揾翻你咧？佢而家就係佢即係個病情惡化咗啊！即係已咁你經到惡化咗，應該唔好俾你知道，等你有個寄託咁樣活一輩子噶。咁惡化咗之後，佢就嚟釘蓋啊？定係想你見佢最後一面啊？定係點樣啊？點解又想你俾錢佢啊？啊？唔係，因為咧佢已經到咗水缺嗰啲地步噶啦，就即係要換咗嗰個咩個肝先可以噶啦，所以佢話佢最後嘅心願咧就可以見我一面，可以親眼見一見個細路。啊！呢個姐姐仔啊，唔知講嘢笨咧就講嘢黐塵。20年前你老公走嘅，20年前嗰陣時又冇手機嘅，仲係座機嚟嘅，我就唔知你屋企嗰個座機留到依家。你話嗰個女嘅係咪你奶奶揾翻你嘅手機號碼嘅？證明你老公同你老公就係同你爺爺同你奶奶嗰啲係有聯繫嘅，點可能你乜都唔知嘅啫？蠢咯，咁咪你有冇個蠢得咁緊要啊？因為我一直都係我媽呢邊啊嘛，我冇翻過去嗰邊噶。即係你我老公冇翻過去。如果你家婆有心嘅，佢就應該會俾個地址你哋去見啦。真係唔知道啊，真噶。點解無啦啦俾人哋舉嘅？我真係唔明白咯。因為我又唔住我家婆嗰度，我係住我媽呢邊嘅。呢個姐姐就係講嘅唔好聽嘅，唔知係你老公呃你啊，就係你自己呃你自己。唔係啊，呢個世界係有咁傻啲人嘅，我相信嘅。唉，奸情咧，你哋就話啦。咁呢個燉劑咧，唔係呢個，即係呢個思想比較單純嘅，你哋又話，我都唔知你哋咩人嚟嘅，係咪先？通住呢個姐姐咁嘅心態咧，其實依家冇乜呢啲人，咁我會覺得啊，姐姐你係咪好想見佢？姐姐，肯定啦。咁你咪去見咯，有咩問題咧？其他人講乜嘢唔重要啊！你唔見佢，我相信你呢一生你都會唔死心。我係去咗見佢啊，我就跟住個女人去咗醫院嗰度。當我去到醫院嘅時候，見到佢瞓喺嗰個病床嗰度，佢成個人瘦到皮包骨，嗰啲面色多謝阿妹，好黃到好似冇得救噶啦咁樣。唔係，咁見完，咁你咪了卻心願咯。咁你想講咩咧？冇得救噶啦。係啊，冇得救啦。佢一見到我，佢就同我講對唔住，話對唔住個仔。我見到佢咁嘅樣，我真係好難。唉，其實你喊乜嘢嘅啫，實際睇到佢難受咯，個心痛佢咯。咁20年前佢抌低你，20年後見佢半死就你死啦，咁就喊乜嘢啫？幾多你唔係你對唔住，證明叫你話俾你知緣分已盡了啊！呢個姐姐根本好中意呢個男人，你其他人係感覺唔到啫。咁如果係咁樣，咁你感覺得到咩？打工仔，你感覺得到佢好中意佢咩？我感覺到。其實我都感覺得到啊。因為佢唔係故意抌低我哋嘅，係咪？唔係你當佢咁我真係死咯故意又好，故意又好咯。20你20年啦，就算佢有病，我都可以見到佢啊。唔係2年啊，靚女。係啦，所以就算係故意又好，唔故意又好，都最後一刻。呢個龍心啊，佢都聽喊咗啊！阿龍心，我要連你上嚟，你聽喊乜鬼？我真係唔明白你喊乜鬼。咩叫上嚟？阿龍心，你要唔要上嚟？你話聽喊咗。上嚟，你問佢先，叫佢要唔要上嚟啊？我落去。唉，姐姐，我幫你講兩句啊，姐姐。我同你講兩句好唔好啊，姐姐？好。嗱，姐姐，大家都係女人。你話你20年前你老公粒聲唔出走咗，你一路都揾唔到佢。如果俾我，係粒聲唔出啊！佢係出咗去做我生意。知道係出咗去做嘢，咪即係都唔翻嚟，咪叫粒聲唔出啦。喺我概念裏邊嚇。係。我老公出咗外做嘢，如果同我冇音訊，我揾唔到佢，我第一時間我就改嫁啦。唔係黐線嘅，你個小傻嘅。姐姐，對唔住。你唔好引導人得唔得？小燕牙姐姐好老實，大家女人。